邊個喺屋企度揾到咁樣嘅佛牌？如果想出樣的話，記得要揾我。圖片裏邊見到嘅呢一塊咧，叫做帕別達坤噴冷，係佛曆2537年龍坡坤大師72歲生日嘅時候製作嘅一款帕別達。拎起塊牌，我哋點樣睇真假啊？呢一塊金咧係一塊好似金片咁樣嘅嘢壓落去個必打度嘅。市場上邊有啲人咧會將啲普通版茶金色將佢扮利是版，咁但係佢哋嘅價錢咧爭咗幾倍，所以你哋買嘅時候咧記得一定要自己睇清楚。嗱，如果係真金片嘅話咧，可以見到呢一啲位置咧下邊咧係有條邊喺度嘅，佢唔係油上去嘅。佢好明顯咧可以見到係一塊好薄嘅金片，底部咧會有兩支金符通，同埋有一支打平嘅銀符通。將塊牌咁樣打斜嚟睇咧，嗰啲金符通咧一定係擲扁嘅。反轉塊牌後邊咧會見到龍坡坤大師嘅頭髮，同埋有好多質地。佢嘅質地咧係好豐富嘅，裏面有好多白點啊、黑點啊，同埋唔同嘅材料，都係啲經書啊、聖粉。如果呢一塊帕別達坤噴冷品相好的話咧，市場上邊流通咧係講緊5位數港幣嘅。你哋如果邊個屋企都有啲珍貴古老聖物高單價嘅，想出樣，歡迎隨時聯絡我，下邊有我嘅電話同埋 WhatsApp。多謝你哋。